好，大家好啊，係小編啊。小編咧就而家喺二樓度可以睇1A 期同埋1B 期嘅。咁而家咧新鴻基咧就最新出咗2A 期嘅價單，佢而家咧就賣到好平嘅，最低咧就係10018蚊一尺咋，係咪好抵咧？都係貴過1A 同1B 期3% 嘅咋，即係貴百零蚊左右啦。係啦，望一望2A 期先。兩房咧就係呢一個價錢啊，3房就係呢一個價錢啊，係咪好抵咧？嗱，好抵嘅話就話俾小編聽，你留言俾我咧，俾個小貼士你，個小貼士淨係我知㗎咋。咦，咁嘅話，小姐，好抵啊！買唔買啊？變咗先2A 期喎，一齊去啦！嗱，嗰下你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